下一條第8條亦都係相似圖形嚟嘅，搞清楚呢個係相似嘅符號啊，得唔得？呢個相似符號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要望下我哋要揾嘅係咩啊？就係 x 同埋 y， 得唔得？好，我哋望一望先，一樣啊。x 咧呢條線 JK 係咪對住 QP 啊？得唔得？咁即係話 QP 呢條線就會對住個 JK 啦。好，跟住用第二條線啦。OK，咁我哋望一望 JL 啊，JL 就會對住 QR 係咪啊？就係呢一條嚟嘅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用咗綠色，咁啊當然呢條綠色就對住呢條綠色啦，唔使講啦，唔得。好啦，咁你望一望先，邊一 pair 係大家都有數字㗎？就係紅色啦。咁即係話我哋會係咁用紅色嚟計㗎咯喎，嚟幫我哋計個答案啦，得唔得？藍色嗰 pair 同埋綠色嗰 pair 都係冇，即係都唔係兩邊有數字嘅，係咪啊？我哋望一望啦，綠色呢一 pair，望下綠色呢一 pair 咧，其實就係 y 同9啦，藍色有 x 同14.4，紅色就係有6同埋7.2，咁即係紅色呢 pair 有用啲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咁我哋咧就用紅色呢 pair 多啲咯喎。咁咪就用紅色呢 pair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寫啦。OK，因為咧三角形 JLK 相似於三角形 QRP，咁而且佢哋嘅ratio 咧會一樣嘅。RQ 咧，RQ 比嗰個RQ 比 JL，OK，即係紅色啦，係嘛？得唔得？我用翻紅色寫啦，一係 RQ 比個 JL 咧會等於，得唔得？等於藍色嗰個啦。咁等於藍色就係 PQ 除個 JK 啦，係咪啊？紅色個 pair 對藍色個 pair 啊嘛。咁我就寫翻數字落去啦。咁咪 RQ 其實就係7.2啦，係咪啊？JL 就係6啦，得唔得？咁跟住PQ 咧 ，PQ 就係14.4啦，得唔得？咁 JK 就係 X 啦，咁所以成條式嘅未知數就係呢個啦，對唔對？好啦，跟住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做一樣嘢啦。咁我點揾個 X 咧？個 X 喺右手邊分母好似好大咁喎，係咪啊？咁唔緊要嘅，我哋兩邊咧就我哋兩邊一齊乘個6，得唔得？咁啊喺呢一度我都想教大家咧就做一樣咧，就係叫交叉相乘嘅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如果當兩邊都係一個份數嘅時候，咧，我哋要做呢一樣咁嘅嘢嘅，將 x 咧係乘上嚟啦，將個6咧係乘上呢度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即係咩啊？唔係好明喎，咁我寫出嚟俾你睇，7.2咧就乘個 x，得唔得？咁啊14.4咧就會乘個6 ，OK？咁即係呢度7.2x，右手邊就係14.4乘個6噶咯，得唔得？14.4乘個6啦 ，OK，咁 x 就變咗14.4乘個6，再除7.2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撳計數機咧，你會發覺 x 咧其實就係等於12啦，得唔得？好啦 ，OK，計完咗 x 之後要計 y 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望到 y 咧個綠色嗰一 pair 咧，其實就係 y 對個9。OK，咁紅色嗰批就係7.2對個6，咁我哋照寫啦。OK，咁一樣咧就係又要寫 RQ 咧對住個 JL 係咪？咁今次咧就唔係藍色，今次係綠色嗰 pair 噶啦。OK，就係 Y 對住個LK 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咁抄翻啦，7.2對住個6啦，就會等於藍色嗰 pair，唔係，所以係綠色嗰 pair 啊。綠色嗰 pair 咧就會係 y 對住個9係咪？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將個9掉左邊乘啦，咁即係7.26就乘個9等於 y 噶咯喎，得唔得？
咁啊撳計數機咧，咁呢個就易啲撳啦。OK， 咁撳完就10.8嚟㗎，y 等於10.8，得，咁就做完咗第8條。